Mason Kujan Coco Days， 系嚟到今日咧，我哋会温多两个文型嘅。咁今日要讲边两个文型咧？第一个咧就系白加利达，咁咧前面就系跟动词词书形啦，跟白加利达就系咧越嚟越乜乜乜，不断地乜乜乜，表示咧某种事态系朝住唔好嘅方向不断咁发展嘅，即系咧以前就开始变紧噶啦，更加越嚟越点点点添。咁咧同呢一个 ibonda 个意思咧系一样嘅，不过咧 ibonda 咧就可以用于好嘅事啦，亦都可以用于唔好嘅事。咁白加利达咧就系表示唔好嘅啫。咁譬如我哋睇下最后呢个例子啦。大気汚染はますますひどくなる白加利达。就咧，空氣污染咧越嚟越嚴重啦，就好似我哋而家地球咁樣啦。係，然後第二個要講嘅咧就係乜乜白乜乜乜ほど，咁咧接續就係動詞嘅白形啦，加同一個動詞嘅詞書形，再跟ほど。E嘅形容詞加ければ，加同一個 E 嘅形容詞嘅詞書形加ほど。那嘅形容詞咧就可以加なな，或者係跟ななば。咁咧，但係個白咧係可以省略嘅。後面再跟翻同一個那嘅形容詞加那ほど，個意思咧就係越乜乜乜越乜乜乜咁樣嘅。我哋睇下呢個例子啦。この問題は考えれば考えるほどわからなくなりました。呢個問題咧越諗咧就越唔明啦。咁咧大家見到呢個白形啦，就係考え就係嗰個動詞啦嘅白形啦。然之後咧後邊係考える就是它的詞書形，再跟ほど，就表示越乜乜乜越乜乜乜啦。這一句的例子就是越想就越不明白這樣的意思啦。是，今天呢這兩個文法都很簡單的，大家記住呢，這個白加利除了剛才那個意思，就是以前是的啦，跟住之後越來越更加不好添之外呢，它也都是解釋呢光事啦、正事啦咁樣嘅意思嘅，咁如果大家唔記得咧，可以揾翻之前嘅文法噶。咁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啫。如果你想揾生字嘅話咧，可以去我嘅 IG 嘅。如果你想睇多啲日本嘅資訊，就去我嘅 Facebook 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就冇多咧，拜拜。